大家好，我係 Miss R 貓頭鷹心理師。今日咧，我就想教大家一招絕招咧，去 KO 晒所有嘅 interview questions 嘅。你嘅支持係我繼續拍片嘅動力，希望大家都可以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啊！好多朋友仔咧都會同我講，其實咧我都喺網上咧係睇過好多唔同嘅 forum 啦，去預備咧唔同嘅 interview questions 嘅。但係去到面試嘅時候咧，始終都係會遇到一啲咧我冇諗過嘅一啲問題。由於冇準備咧，所以結果都係答得唔好嘅。咁嘅情況咧，我相信好多人都遇過。所以咧，今日我咧就希望咧可以幫大家咧去解決呢個問題。等我哋一齊咧都去深思下呢一個問題先。我哋咧係唔識個 HR 㗎，亦都唔識個 interviewer。所以其實我哋唔會知道咧佢會問啲咩問題，同時問題咧可以有千萬種，所以其實咧我哋係冇辦法咧係預備晒所有唔同嘅問題嘅。所以今次咧我教你嘅絕招咧就唔係預備問題，個絕招就係準備答案。你可能會話 Miss R 點樣準備答案啊？我都唔知問題係乜。咁跟住我哋又諗下，其實成個 interview 無論係咩職位咩 industry 都好。其實對方都係想知你嘅 knowledge、你嘅 skills 同埋你嘅 experience 嘅啫。至於 knowledge 咧，就冇話準唔準備嘅，識就識，唔識就唔識。至於 skills 咧同埋 experience 咧，就可以準備喎。即使你有幾十年經驗，你嘅經驗都係有限嘅，同埋咧你唔會無端端咧係多咗一啲你唔知嘅經驗嘅。所以話咧問題咧就可以係無限多，亦都可以 unexpected。但係你嘅經驗咧係唔會 unexpected， 亦都唔會無限嘅。同樣地，你嘅答案都唔會。至於 skills 同埋 experience 咧，我哋其實咧都係環繞住待人處事呢兩個範疇嘅啫。無論你嘅 task 咧係大定係細，你個 project 係點咧，其實咧大部分嘅工作都會有晒待人處事呢兩個元素嘅。喺你嘅 task 或者 project 裏面咧，通常咧都係不外乎係同同事嘅合作啦，面對一啲嘅困難，大家去處理啦。你去可能咧係要 convince 或者去影響到對方咧去同你共同進退啦，又或者咧可能係一啲客戶嘅處理啊，或者咧係處理一啲 complaints 咁樣。所以裡面咧就應該會體現到你嘅 interpersonal skills 啦。你嘅 communication skills， 你嘅 influencing skills、convincing skills， 或者咧你點樣同人合作，點樣 motivating others， 或者你嘅 leadership skills。至於處事方面咧，就不外乎咧係做一啲分析啦，可能係要做啲 reporting 啊、presentation 咁啦，又或者咧你係需要咧去解決問題啦 ，problem solving 啊，或者要做一啲 judgment 咁樣，又或者咧可能係manage 一啲 timeline 啊。一啲 resources 啊，又或者咧係要處理一啲危機啦 emergency situation 啊咁樣。咁所以咧，其實如果你答得好嘅話咧，其實一個嘅經驗咧就已經可能答咗幾樣嘢㗎啦。你可能都會遇過嘅，就係咧個 interviewer 話：喂，第二個問題我都唔使問你啦，因為你第一個問題其實已經答咗我啦。所以咁樣聽落咧，我哋係可以準備我哋嘅答案嘅。咁我哋應該點樣準備答案呢？咁其實咧，我哋就應該咧將我哋以往嘅一啲經驗咧係整理一下嘅。我哋可以諗下一啲比較重大嘅 projects 啦，又或者咧係一啲比較重要嘅 tasks 啦，或者一啲咧比較大嘅 achievement。除咗成功嘅一啲之外咧，亦都可以諗下一啲失敗嘅例子。譬如咧有一次好大嘅 emergency， 我當時咧係點樣處理？你諗到呢啲嘅經驗之後咧，就可以用我之前咧教大家嘅 STAR-E technique 咧去預備你嘅答案啦。如果你唔知咩叫 STAR-E technique 嘅話咧，咁我都建議大家咧可以睇翻我哋之前嘅片嘅。咁當你整理晒呢啲嘅經驗之後咧，你就可以睇下咧每一個經驗其實裡面咧係包含咗咩嘅 skills 啦，又或者咩嘅 experience。頭先講咗啦，一個 experience 咧好多時候都會 cover 咗幾個 skills 嘅，咁所以你咧就可以睇下仲有啲咩 skills 我係漏咗未準備嘅咧。例如咧，我整理咗之後咧就發現，咦原來咧我漏咗一個經驗係關於 taking initiative 嘅。例如我係點樣去主動咧去改變一啲嘅流程啊，或者去做一啲新嘅 project 啊，提出一啲新嘅意見。咁我亦都可以諗下我之前嘅經驗啦，再準備多一個 experience 出嚟嘅。如果你嘅經驗唔係好多嘅話咧，其實4至5個 experience 咧就應該足夠㗎啦。如果你嘅經驗係比較多咧，我相信咧8至10個 experience
experience 咧，亦都非常之足夠嘅。只要你準備好依啲嘅 experience 咧，我相信咧你喺 interview 咧就可以面對任何嘅問題啊，都唔會驚啦。希望呢個絕招咧可以幫到大家，我哋下次見啦，拜拜。